Yo，hello，咁多同學大家好啊，咁就係歡迎嚟到呢一個嘅 MC 嘅解題嘅嗰個部分啦。咁今日就係好榮幸啦，就都係想多謝翻可能個協會就係邀請咗我係幫手出咗係部分嘅 MC 題目咁樣啦。咁喺出卷嘅部分呢，佢就係仲有同其他嘅導師一齊去合作，咁去一齊出卷啦。就仲有多兩位嘅日校嘅導師咁樣。咁呢度我就係解翻係即係我小部分啦，咁係即係我負責出嘅嗰啲題目咁樣啦。咁我挑咗一部分嘅嚟同大家去解咁樣嘅。咁呢度就好快同大家去講一講先。咁我諗係大家應該係即係睇得呢一條解題片呢，你應該都有份卷喺手噶啦，甚至乎你都可能已經係做過咗一次咁樣啦。咁可能比較建議大家先啦 pause 咗條片嘅，你可以逐個仔細望翻啊，究竟係我 concept 有謬誤啊，定有4個選項我好快查咗2個噶啦，係剩低2個我唔係好識解咁樣啦。定係可能係，4個選項面呢，我已經係好快炒2個啦，但剩低2個可能 uncertain 或者2個都好似啱，我撞啱咗嘅啫咁樣，咁你都要去再逐個仔細睇咁樣嘅，咁就係啦。所以其實就係呢份卷只係幫助你，可能係啱多1-2條啦，或者知道到1-2個 concept 咧，其實好重要噶啦。咁就係啦。咁而家事不宜遲，又直接開波解。咁你想係自己，不如再試一試做一次先嘅，咁亦都可以嘅。咁如果你有 marking，你都拎埋出一齊睇咁樣啦。咁啊好快同大家講一講先。咁啊，張對就照寫喺度啦。咁課第一條嘅呢個部分呢，其實個正確答案整係 B for boy 啦。咁點解呢？一講 opportunity cost 呢，即係講緊我哋嘅機會成本嘅情況下呢，我哋最主要睇呢，其實係2樣嘢嘅。咁唔知道大家有冇係重溫過啦？咁第一個呢，就係你要睇 chosen option 呢嘅 full cost 嘅。OK。咁中文嘅同學仔呢，其實你可以 mark 翻就係你所選嘅選項啦。你要睇你揀嘅嗰個選項呢，你俾嘅成本啊，即係你嘅全部成本係幾多嘅？即係揀嘅選項啦，你俾嘅金錢啦，俾嘅時間啦，呢啲金錢同埋非金錢貨幣或者非貨幣成本嗰啲啦，同埋你要睇嘅就係 option forgone啊，即係你放棄嘅嗰個係 option 啦嘅 value 呢係幾多嘅？即係你放棄嘅嗰個選項呢，帶俾你嘅價值咧係有幾高？咁如果你放棄嘅選項咧，帶俾你嘅價值係極高嘅話，咁你自己醒水咯，係嘛？咁我咪放棄咗個更加正嘅嘢咯，係咪？所以睇放棄嘅選項啦，帶俾你嘅價值係高咗定低咗嘅？咁你就逐個嚟睇下啦。佢話佢到訪嘉年華啦，由某一個遊戲攤檔嘅排隊時間係高咗，咁你係玩嗰一個攤檔呢嘅時間成本高咗啫，唔係話緊去呢個嘉年華啊嘛，係咪？唔係話呢個係嘉年華嘅情況下啦嘅嗰個成本啊嘛，所以大家就自己留意下啦。咁 A 係唔啱啦，你總成本其實一樣嘅，只不過係玩嗰一個遊戲攤檔呢嘅成本高咗啫，咁就係啦。所以大家留意翻，你繼續去淨係玩呢個嘉年華呢，冇嘅，係某一個攤檔成本高咗啫。咁先話交通擠塞啦，就係比原定遲咗1個鐘啦。咁其實就都唔係嘅。咁點解呢？你本身玩3個鐘嘅，你而家都係玩3個鐘，只不過3個鐘入面呢，有1個鐘呢係我咗係遲到嘅啫。咁啊，剩翻2個鐘玩，即係你玩得冇咁過癮咯，係嘛？你玩得冇咁盡興咯，係嘛？即係個價錢可能降低咗啫，但係你照玩緊噶嘛。當呢度就係個嘉年華入面啦，就係唯一飲食攤檔呢，就係冇牌照而未能夠營業啦。咁你俾嘅錢啊、時間一樣嘅啫嘛，係咪？係你揀嘅選項，你俾嘅錢同時間成本一樣啦。係個 value 啊，係個價值降低咗啫嘛。你 chosen option 揀嘅選項呢嘅價值降低咗嘅啫，咁就係啦。所以 best answer 整個 B for boy 啦。咁就 resale price 呢係增加咗，轉售嘅價係高咗嘅。咁即係咩啊？chosen option 嘅 full cost 唔關事啦，係 option forgone 嘅 value 啦。option forgone 帶俾你嘅 value 咪高咗咯？你本身佢個轉售價錢咧可能係500蚊，咁你而家咧，我喺 call 嘅時候啦，或者啲二手平台可能 sell 出咧，唔係啊，係700蚊嘅咁樣，咁你放棄咗係更加正嘅 option 啊嘛，係嘛？係真係放棄咗個更加高回報、高價值嘅 option 啊嘛，所以就你嘅成本高咗，所以 best answer 就 B for boy 啦。咁大家留意下啦。咁之後就係第3題啦，佢就係問你係 classification of 我哋 goods 嘅呢一個部分啦。咁我盡量睇可唔可以 show 曬2條題目先。係啦，咁啊難啲啲，不過照盡量去講一講啦。好啦，咁佢就問 A 啦，佢話 YouTube 咧係一個係啲短片嘅經濟物品啦，因為我哋係滿足到人類嘅需要咁樣。咁佢就話啦，係 can directly satisfy 個 human want 啫，咁就唔係啦。你幻想下啦，喂 free good 都可以直接滿足人類嘅需要啫。你幻想空氣咩？你呼吸空氣，你都滿足到人類嘅需要㗎，係咪？所以你經濟物品 economic good 嘅定義係咩啊？即係你 prefer more of it 啦，係嘛？即係你係想要得更加多，多勝於少啦，係咪？同埋生產嘅時候呢，你牽涉咗個機會成本啊嘛，呢啲先係經濟物品定義啊嘛。所以你因果唔啱啊，即係後面嘅呢個因果唔啱啊，咁 A 唔啱啦。B 啱唔啱咧？佢就話係喺經濟學上面嘅土地嚟嘅，因為使用不涉及成本就唔係啦。咁佢係 land 嚟嘅，的而且確，但係又係因果錯啦，唔係 no cost involve 喺我哋嘅一個係定係 user，而係定係 production 啊嘛。
係生產嘅情況下咧，係個 gift of nature 嚟嘅，即係大自然嘅禮物啦，所以佢哋就係即係土地啦，咁就唔需要生產咁樣咯。咁 C 嘅呢個部分呢，佢就係咖啡店嘅免費嘅無線網絡，係一個生產者嘅物品啦。因為生產多個單位呢，個邊際成本係一個正數嚟嘅咁樣。咁你話所以佢係咪 produce good 咧？就唔係啦。你生產多一個嘅 product 啦，然後你有額外俾錢嘅情況呢，呢個係解釋緊佢點解係 private good 啊嘛，即係 serve 一個人，然後就 serve 第二個人又額外俾多成本咁樣。呢個係解釋緊佢私用品啊嘅定義嚟噶嘛，係咪？係私用品嘅定義啊，所以就唔關事啦。咁啊 C 都唔啱啦。所以 best answer 個 D for dog 嘅，就佢應該係共用品啊，咪係個 public good 嚟嘅。因為你排除其他人啦，去睇呢個節目，你嘅成本好高噶嘛，係咪？咁你排除其他人去睇呢個成本好高嘅，咁啊即係你 exclude 唔到其他人咯，係嘛？你排除唔到其他人咯，你排除唔到其他人啦，咁啊即係話佢應該係共用品咯，係咪？咁佢咪 public good 咯。所以 best answer 就應該 D for dog 啦，咁就不難嘅。好啦，咁跟住就第四題啦，咁佢就係一個稀少性啊 scarcity 咁樣，咁唔知大家有冇可能揀一啦？咁就係 number of 個 resources 係 limit 啦。今日小哥就一聽一點嘅啫，你額外加多個幾個 condition 入去先得。我哋個 condition 係咩？就係 number of 個 resources 係 limit 啦，就再加係 unlimited 嘅 human want 先得啊 ，unlimited 嘅 want 先可以嘅，即係話係有限嘅資源啊，再加無限呢嘅慾望先得嘅。無窮無盡嘅慾望先啦，所以佢 A 呢個呢就並不是正確答案啦。咁 B 佢就個資源呢係由一個係價格嘅嗰個機制去分配啦，就唔一定嘅。有 scarcity 呢就只不過暗示緊，即係 DSE 4%係暗示緊你有 competition 啊嘛，即係你有競爭啊嘛。咁但係你嘅競爭呢，可能係非價格嘅競爭係咪？可能係我哋嘅即係先到先得唔得？可以㗎。可能 government command 政府嘅指令啦，甚至乎可能係有其他嘅 situation 嘅。即係話政府又得，甚至係 traditional 嘅 economy 啦，即係傳統嘅一啲可能嗰啲習俗啊嗰啲都 OK 嘅，唔一定係價高者得價嘅進行分配啊嘛，所以 A 就唔啱啦。咁 C 就話係獲得嗰啲商品呢，物品呢係要俾一個成本出嚟呢，咁就啱啦。你係的而且確係 involve 咗個 cost 嘅，因為有 scarcity 啦，即係你係唔足以滿足晒所有人嘅慾望啊嘛。咁啊即係話你去做 production 嘅情況，即係你去做一個係 resources 嘅 allocation 嘅情況下啦，你一定會付出咗個成本入面咯，一定係有 cost 㗎。你既然滿足唔晒啦，即係話你想要得更加多，想要得更加多嘅情況，你咪同人哋競爭咯。有啲可能部分你係即係冇俾人 discriminate 咗嘅，你獲得到個商品啦。有啲就可能係你要付出嘅成本㗎嘛，咁就係即係唔係話有啲即係你一定要付出成本啦，你先獲得到個商品嘅。咁係 there are no free good 啦，免費物品並不存在，咁就唔係啦。稀少性好似香港咁啦，有稀少性嘅，但佢仲可以存在緊㗎嘛，係咪？即係都可以有我哋嘅嗰個係 free good 存在，空氣咁樣都可以㗎嘛。咁大家自己留意下啦。咁再之後呢，就想同大家講一講係第12題嘅呢個部分啦。咁就係啦，咁大家就可以揭一揭啦。咁第12題嘅呢個部分呢，就係講緊我哋嘅物品 X 同埋物品 Y 喺邊度啦。咁 X 嘅嗰個價嘅上升會導致 Y 嘅點樣啦？咁 Good X 同 Good Y，佢問係咪 complement 咁樣？咁 complement 呢，中文我哋叫做輔助品啊嘛，係咪？咁輔助品呢，嗰樣嘢呢，係其實係共同使用嘅，你可以理解為就係我哋嘅嗰個。係即係原子筆同埋係佢嗰筆嘅筆芯啦，塗嗰啲物塗嗰啲替芯啲輔助品共同使用嚟嘅。咁你 X 嘅價格啦會升咗會點呢？咁 Good X 咧嘅價錢上升呢，咁 P 升 QD 會跌啦，需求量係會跌咗嘅。咁咧需求量跌咗啦，對輔助品 complement 嚟講係點啊？你咪買少埋咯，係咪？咁啊即係對 Good Y 咧嘅 demand 咧就會下跌啦。demand 跌咧就係 P 跌啦，由 QS 跌嘅供應量下跌。幅圖咧就變咗咁樣樣嘅。咁啊，demand跌 P 跌，我哋 QS 跌啦，係咪？就 QS1 跌到落呢度 QS2啊，就褪咗落嚟嘅，所以就係個供應量呢就下跌，供應冇變噶嘛，即係照舊都係一個 supply curve 嚟嘅，所以大家就自己留意翻。咁個 QS 會跌咗啦，供應量，所以 best answer 就應該係 B for boy 啦。咁如果係替代品會點呢？咁照舊啦，好啦，我哋阿媽切出嚟睇睇。咁 Good X P 升係咪 QD 會跌啊？咦，咁 QD 跌咗喎，係咪焗住買多咗去 Good Y， 即係焗住買多咗去替代品咯？所以你嘅 Good Y 呢嘅 demand 就會升啦。咁 demand 升係咪 P 升由 QS 上升啊？係個供應量係會增加嘛？咁呢個就唔係需求量啦，亦都唔係供應，係供應量啊嘛。所以 C 同 D 咧就都唔啱噶啦。即係 for substitute 嚟講呢，咁你就係嗰個 QS 啊，係 chronic supply 咧係會增加嘛？係咪？咁佢個導致嘅 decrease 其實都唔啱啦，即係 C 呢個。咁就係啦，咁大家自己留意翻呢個啦。
跟住呢，就係想講講第15嘅呢一題嘅。咁啊15嘅呢一題呢，佢就係問緊一啲係 elasticity 就再撈埋我哋嘅啲 market intervention 嘅題目啦。咁啊就話對物品 X 呢係徵收咗個從量稅。咁啊咩情況你嘅稅後即係除稅總收係維持不變啊？除稅後嘅總收係維持不變呢？咁係咪即係暗示緊你 producer 冇賺少到噶嘛？冇賺少到嘅情況下啦，咁係咪即係暗示緊呢 producer 呢 suppose 應該係要交0蚊嘅稅項啊？係咪？中文就即係生產商啦，佢要俾緊0蚊呢嘅稅項先得，因為佢除咗交完稅，即係佢總收不變喎。咁簡單嚟講，即係佢冇交過稅啦，係咪？冇交過稅即係點啊？即係 consumer 俾晒嘅。咁你 consumer 俾晒情況有兩種嘅 situation 啦，一種呢就係你嘅 demand 係 perfectly inelastic，你完全冇彈性，咁即係暗示緊啲乜嘢啊？暗示緊你焗住要買咯，係咪？即係你焗住都一定要去買嗰樣嘢，你係完全冇彈性嘅。咁個 seller 呢，即係我哋嘅廠商，先可以將個稅項全部轉嫁俾你噶嘛，係咪？所以答案係有機會係我哋嘅 A 啦。咁我再睇睇啦。咦？咁生產商完全唔需要俾喎，係咪即係供應係完全彈性啊？係咪？即係超級無敵霹靂勁有彈性都有機會噶嘛？咁究竟邊一個先得呢？咁供應完全彈性係冇啦，係咪？咁你就嘗試畫下 A 幅圖出嚟睇睇啦。咁我哋嘅需求呢係完全冇彈性喺度嘅，咁咧就 S1 啦。落咗稅項係咪去到 S2啊？咁原本呢就呢個位。咁啊 P1 Q1 啦，而家去到呢個位啦，就係去到 P2啦。咁呢一度呢係個稅項嚟噶嘛，係咪？咁 Q1 等於 Q2 啦，因為 supply 騰高咗，去咗稅項嘅情況下，呢個收稅啦。咁你嘅 total revenue 本身 P1 Q1，而家 total revenue 係 P2 Q1，但你扣除咗個稅項呢，除稅都係呢個位啫嘛，咁咪不變咯。所以 best answer 就係 A 啦。咁有啲人就會問吓，你頭先又唔係話我哋 perfectly elastic 嘅 perfectly elastic 嘅 supply 得咩？供應完全彈性嘅話，咁一齊睇睇啦，點喺度？咁咧就 S1 騰高咗啦，去到 S2啦，係都係 consumer 俾晒嘅，但係大家留意翻啦，咦？你嘅 Q 點啊？跌咗噶嘛？咁啊即係話，咦？我哋嘅 total revenue 本身呢度，而家 total revenue 啊喺呢個位，扣除咗個稅項呢，剩翻下面呢一嚿啫嘛，都係少咗嘅，都係 drop by 咗呢一個 shaded area 噶嘛，係咪？即係呢個位置啦。咁所以就都係唔正確㗎。咁啊 best answer 第一個啫，咁就 A 咯。咁就係啦。咁啊要再即係考下大家啲係 extreme case 嗰啲嘅運用嘅啫。咁大家要去温一温啊，如果錯咗嘅話。咁跟住就係第19嘅呢一條啦。咁19呢，就係物品 X 嘅一個係供應圖嚟嘅，即係個供需圖啦，需求與供應啦。咁啊 drop in demand，咁個配額本身係 Q1㗎嘛，係咪？即係呢個位。咁啊，呢個位係咪 effective 先係嘛？即係呢個位係咪一個 effective 嘅 quota 呢？咁你 drop in demand 嘅情況下，佢本身 Q1，哇，真係 effective 啦，係咪？咁之後就同你講啦，我哋嘅 demand 呢就係下跌咗啦咁樣。咁個淨損失係點呢？本身淨損失咪呢一嚿咯，蝕咗噶嘛，係咪？咁咧淨損失係邊條線去夾住啊？就係你嘅 MB 啦、你嘅 MC 啦，同埋你嘅件數夾住嘅嗰三個型呢，就係你嘅嗰個係 debit loss 嘛，即係淨損失。所以呢個呢，就係本身有嘅，而家去翻 equilibrium，即係翻均衡點嘅呢個位置效率水平啦，係咪？有效率水平嘅位置 efficient 嘅 output level 啦，咁啊即係冇咗呢個 debit loss。係啦，所以就下跌咗，咁就 decrease 嘅就正確啦。咁總社會盈餘呢，咁大家都知一知啦。原本係幾大？要喺呢度啊嘛，係咪？即係我哋大嘅嗰個梯形啦，咁係咪？咁我哋嘅 TSS 或者 CS 加 PS 啊，咁我哋有 quota 呢度呢 CS 喺呢個位，有 PS 喺下面呢度，咁啊再減翻 debit loss 啫。而家就係縮細咗啊嘛，去翻呢個位置，咁啊剩翻呢一個咯，咁係細夠咗啦，好唔好？原本呢個大廳嚟噶嘛，所以總社會盈餘都係下跌咗啦，咁啊都正確嘅。咁 equilibrium 嘅 quantity 有冇變呢？就冇嘅。咁點解呢？原本個 quantity 又係 Q1，係咪？即係政府限死咗喺度啊嘛。咁你 demand 下跌咗，需求下跌咗，都係喺翻呢一個位嘅啫嘛，係咪？所以你 quantity 咧其實係冇少到啊，即係你嘅 equilibrium 嘅 quantity 啦，均衡嘅數量係冇變到啊，所以不變嘅。咁佢問你 decrease 嘅情況咪即係錯誤咯，係咪？所以就知2係唔啱啊。咁啊 best answer 就圈到 C for cat 啦。咁你1同3咁樣嘅，咁就係啦。好，之後就去到第23啦，咁就係我哋嘅 GDP 嘅呢一條題目。咁呢個 GDP 入面呢，佢就係少少伏啦，其實唔係話好伏嘅啫噃。咁而家就大家有需要就逐個mark分啲加減交叉咁樣啦。咁大家有需要可能知熒光筆出嚟呢，去同大家去即係加去講一講嘅。咁首先呢，你見到 net 呢個字呢，你要俾啲咩佢呢？就係俾 capital 嘅 consumption allowance 嘅。中文嘅同學仔呢，可以幫手之前嗰筆加減啦，就係你見到淨值呢，係俾啲咩？就係資本消耗額佢，你就加翻落去。
咁點解就係、嗱，你話所謂 GDP 啦，係咪計而家一個係 capital 嘅 net value 㗎？係咪計一個資本嘅淨值呢？其實佢唔係㗎嘛，係咪？佢唔淨止係計淨值㗎，即係佢生產嘅價值啊嘛。我舉個例，好啦，我整一架車出嚟呢，佢值10萬蚊嘅，OK，好啦，一架車佢值10萬蚊。咁你可能揸咗成年啦，佢會折舊㗎嘛，係咪？佢 depreciate 㗎嘛，係咪？咁我 let's say 可能係折舊咗 OK 2萬蚊啦，係咪？咁係咪即係話你架車嘅價值10萬蚊，減翻折舊咗2萬蚊，係咪就會等於佢現時嘅價值啊？即係佢而家嘅一個淨值咯，係咪？咁英文呢，就即係佢 net value 啦，就8萬蚊。但你要知啊，GDP 係咪就係計淨值先？係咪就係計 net value 先？唔係啊嘛，你要加翻佢貶值咗幾多噶嘛，係咪？加翻折舊咗幾多嗰2萬蚊，你咪計翻一開頭個生產嘅價值咯。所以佢俾淨值你 net value 呢，你加翻 capital consumption allowance 先。capital consumption allowance 呢，另一個名就係 depreciation 啦。咁啊，即係折舊。所以呢個位就都係折舊啊。咁啊，大家要記一記啦。咁如果都 OK 嘅情況下呢，咁大家都知啦 ，fix 呢個字點啊？固定即係未計存貨嘅改變啊嘛，咁你就要去加翻個 change in inventory 啦，加翻存貨改變啦。咁啊 decrease 你咪照減翻咯，照減咁就 OK 啦。咁就 C 加 I 加 G 加 S 減 MC 喺度 ，I 又計咗啦 ，G 喺度。咁 total export of good 嘅照加啦 ，total export 呢係已包括 re-export 啊，係啦。咁中文學仔呢可以幫手 mark 翻就係你總出口啊，即係出口總額呢。對貨物嘅轉口呢，係已經包括在內嘅。咁已經包括在內就即係暗示緊啲咩？即係唔需要特別計啦。咁就自己留意翻啦。咁上未計 goods 嘅啫嘛，未計 service 嘅。咁啊照加 net export service 啦，服務出口嘅淨出口啦。total import 嗰就照減翻啦，因為上面計 export 啫嘛，咁就照減翻啦。咁呢個題目呢，就係問緊 freight cost 嘅，所以就再減 indirect tax 就再加翻 subsidy 啦。咁就計到嗰個數就係等於530啦。咁 direct tax 就唔需要計嘅，因為 indirect tax 先會係嘅，譬如我哋嘅。即係 freight cost 先會關事啊，咁但係 tax 就係唔需要去理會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啊。都 OK 嘅情況呢，咁我繼續落啦，咁啊去到我哋嘅第27條啦，係一個比較 concept 少少嘅問題嚟噶，但係近呢幾年嘅 DSE 都比較大熱，咁我就列咗出嚟啦。好，咁佢就話係根據 ADAS 嘅 diagram 呢，咁啊呢個 model 呢，佢就你你解一解啊，咁係邊個係 in a short one 呢係正確嘅，因為呢個就唔正確啦。in a short one 呢 feed price 同埋 output price 係咪都係both feasible 呢？即係對應中文就係要素價格同埋產出嘅價格係咪都係可以根據個經濟情況嘅改變而進行調整呢？就唔得嘅。咁點解呢？第一個印象 short one 係點先？short one 係 upward sloping 啊嘛，係咪？upward sloping 即係暗示係啲咩呢？ output price 咧就任你定嘅，你不斷係咁加價，但係 input 咧加唔切啊，你要素投入加唔切啊，加唔切嘅情況，所以你先會點呢？你咪有 incentive 做得更加多咯。我舉個例啊。例如係你幻想下，可能係做一支筆，好啦，佢而家5蚊 ，OK，你4、5蚊咁樣啦。咁我而家你加價，我去到就開學啦，哇！發覺好多人係開學就係買筆喎，佢而家變咗6蚊支啦，OK 6蚊。咁你可能租金未變嘅，你請嗰啲係我哋嘅嗰個勞工呢，可能簽咗勞工係咪1年都未變嘅？咁即係 output 你加咗價啦，但係一部分成本呢 freight input 未加得切噶嘛？咁未加切咪即係你賺得多錢咯，賺多錢你咪願意供應得更加多咯，係咪？咁佢咪先 upward sloping噶嘛？Long one 點解你唔會選擇做得更加多啊？因為 long one 你 fully flexible 啊嘛，你一加價再加價，成本又係照跟住加嘅，係 fully flexible 噶，係完全調整咗噶嘛。咁咪即係冇賺冇蝕，所以你咪唔會做得更加多咯。所以呢一個解釋係咪 both flexible 呢 long one 先係啊，所以一嚟又踩1啦。係咪完全調整呢？長期就啱啦，唔係短期啊嘛，所以就係一嚟又踩咗我哋嘅嗰1啦。咁啊，剩翻係2同埋3嘅啫。咁你 moving upward 啦，along 嘅嗰個 SIOS 嘅 curve 啦，就 produce more 嘅 unit 啦，因為個 real cost 降低，咁啊正確啦。因為你 move along 緊嗰條線啊嘛，咁你 price level 高咗，咁或者 price level 可能係降低咗，咁 price level 高咗嘅情況就係因為你 real cost 降低咗咯，係咪？你所俾嘅成本其實相上降低啊嘛，但係咪賺得更加多錢咯，生產更加多嘅產出啦。咁啊2係正確啦。3個就 excess supply 咧，咁其實就都正確嘅。短期入面，持有嘅供應係絕對有機會係即係多得滯啦，未請盡晒所有人，有機會可能係 deflation gap 噶嘛，係咪？中文就係我哋叫通縮產出缺口啦，即係幅圖可能係咁樣樣嘅，咁係咪？即係未去到 full employment 啊嘛，咁我哋 Y1，未去到全民就業嘅，咁未去到全民就業，即係暗示緊啲乜嘢咧？咁即係未請盡晒所有人咯，咁你 labour 咪即係 excess supply 啫嘛，咁就係啦，咁大家留意下啦。如果都 OK 嘅話呢，咁就去到後面嘅第35條嘅呢個部分啦。咁第35條呢，亦都係我哋嘅嗰個係 MD 同埋 MS 嘅啲 diagram 啦。咁就係啦。
實質收入嘅增加咧，會導致啲乜嘢嘅改變呢？一嚟係有錢咗嘛，實質收入增加咗，咁你幻想下，你係咪 hold 住嘅錢都會多咗？你咪擺得更加多錢銀包咯。嗱，大家如果覺得抽象呢，你可以諗咩呢？你諗零用錢得㗎啦。嗱，如果你幻想下屋企人呢，俾可能係一個月可能係2500蚊嘅零用錢啦，假設一個月我亂作啦，2500蚊咁樣啦。咁如果你嘅嗰個屋企人就同你講啦，喂，唔係，我而家俾可能係3500蚊嘅，俾到1000蚊你，甚至誇張啲啦，一個月俾30萬嘅嗰個係我哋嘅零用錢嚟嘅，一日俾1萬蚊你，好啦，俾30萬你嘅，咁即係暗示緊啲咩啊？喂，你多好多錢啦，你可能隨時擺幾千蚊銀包度啦，想要嘅嘢咪買咯，係咪？所以你 MT 係會增加咗嘅。同時間，中央銀行係向商業銀行購買政府債券啊！唔知呢個位係咪就服咗大家啦？因為 TOD 可能係答對百分比少啲人嚟。呢係 central bank 係 purchase 個 government bond 咧，係 from 個 commercial bank 嘛，向商業銀行去買啊，唔係 commercial bank 買啊。中央銀行向佢買政府，即係中央銀行俾錢我哋嘅商業銀行啊。咁啊，即係暗示緊你嘅商業銀行更加多 excess reserve 超額儲備可以借出去咯，所以 MS 係會升喎。所以 MS 升咧，就代表緊 C 同 D 嘅啦。咁即係你可以見到，咦，我哋 MT 升或者 money demand 又升啦，咁啊即係圈到 C 啦。所以 best answer 應該 C for cat 嚟嘅，咁啊大家留意下啦。咁之後咧就係想同大家講一講係後面嘅呢個就第37嘅呢一條啊。好，咁37嘅呢一條入面呢，佢就喺舊嘅嗰個 taxation 嘅 system 啦，OK，即係 old system 啦，就600除2萬啦，咁啊2800再除係4萬啦，咁然之後你就再逐個咁去計出嚟，計到個百分比出嚟啦。咁你見到喺新嘅嗰個係 new taxation 嘅 system，你會發覺咗啲乜嘢呢？2000除2萬蚊係幾多？咁啊即係我哋大概係10%啦。好啦，4000除4萬點啊？又係10%啦，又係10%啦，又係10%啦，所以不變嘅。佢呢個係一個 proportional test 啊嘛，係咪？咁你話出600啊，除我哋嘅2萬啦，咁大家可以揾部 Cal 機出嚟多一讀啦。咁而家就係600就再除2萬嘅情況下啦。咁啊，請等啊，讀機先。600除翻2萬啦，你要計到係大概3% 左右啦，係咪？呢個 OK，咁然之後你可以計到就係將我哋嘅2800蚊咁樣啦，我哋2800啦，就再除翻我哋嘅4萬啦，咁你就計到係大概7% 啦。咁其實你咧係心水清啲，你應該計到佢升緊㗎啦。咁係我哋6600啦，就再除我哋嘅6萬，就計到11% 啦。咁最尾咧就係12000蚊，咁啊又再除翻我哋嘅8萬蚊啦，你就計到應該係我哋嘅一個係15% 㗎啦。咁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啦，佢 keep 住升緊嘅，keep 住升緊，所以佢就係一個 progressive 啦。好啦，咁中文學仔好衰咧，可以幫手買翻就係佢原本咧舊時係累進嘅，咁而家就做咗一個比例稅，即係大家都係按比例咧咁去教嘅。所以你見到，舊嘅 taxation 嘅 system 咧係 more effective 啦，去 achieve 到 more even 嘅 income distribution。咁 more effective 咧其實就正確啦，一個 progressive 嚟啊嘛，係咪 progressive？咁啊係更加係達至平均嘅嗰個係收入嘅分佈啦。咁 B 佢就話啦，係 more in line with taxation 嘅 principle 啦，即係 equity 都多人揀咗波又估唔到，咁啊大家留意啦。Adam Smith 咧，亞當史密夫咧，佢提出緊啊嗰個公平嘅嗰個係收稅即係賦稅嘅原則啦。Equity 咧，佢係要求 proportional 啊，佢係要求按比例嘅。咁好多人話比例唔係對我哋公平冇任何影響嘅咩？係，佢對公平冇任何影響嘅。但大家留意翻就係佢係比例稅。即係我哋嘅亞當斯密夫認為比例上係最好嘅，即係最貼切嘅公平嘅。咁啊，即係大家都加同一個百分比咁樣。喺我哋嘅嗰個即係微觀經濟學入面啦，咁我哋嘅 micro 入面咧就學係啊 progressive 咧越多咧，即係 progressivity 越高，累進嘅程度係越高咧，就係更加 even 咗啦。但係亞當斯密夫嘅嗰個 equity 嘅 taxation principle 咧就少少唔同啊，咁啊自己留意翻啦。C 佢就係 new taxation 嘅 system 啦，就 reduce 個 working incentive 啦。咁呢度啦，600變2000，咁呢度又多咗，呢個少咗個係嘛？1要8000，咪少咗係咪？所以有部分係降低咗 working incentive 嘅，但呢部分人啊交少咗噶嘛，working incentive 又再增加翻噶嘛，所以 C 又唔啱嘅。咁啊，大家留意啦。多佢就話新嘅稅制咧，係令到個稅基係更為廣闊啦。咁啊，大家嚟翻就係有部分嘅人嘅工作有呢係會降低咗嘅。有部分人又增加咗嘛？咁既然有，你都識講啦，即係有部分嘅 working incentive，喂，大佬你600蚊加多2000，交多咗咁多，唔做咯咁樣。咁個 working incentive 降低，可能係會導致啲人賺少咗錢，去攞失業救濟金就算啦。咁啊機會低過個 tax allowance 噶嘛，咪變咗唔需要交咯，所以有機會降低噶嘛。咁我 dot 咧就都唔啱啊，所以 best answer 個圈都係 A 啦。好，咁之後咧就係想同大家講下第43嘅呢一條啊。
好，咁43呢就係一啲係 import tariff 同埋 quota 啦，即係啲 trade barriers 嘅題目嚟嘅。咁佢就話啦，個 price of substitute 呢係上升嘅，咁即係 good X 呢個 P 升，然後個 QD 就會跌啦。substitute 嘅情況啦，買少咗我哋 good X 啊，係咪？咁即係對我哋呢個 product 係會增加啦。咁我哋嘅嗰個 demand 呢就應該會增加緊嘅。呢一個 OK，咁 demand 增加緊嘅情況下啦，會導致咗啲乜嘢呢？咁啊，所以 demand 增加就即係向右啦。咁我就畫條線喺度啦。好啦，咁你有呢條線呢，我就騰嚟右手邊咁樣。好啦，就 demand 會升咗，就 D1 咧升到去 D2啦，咁啊向右移。咁當你 demand 升咗嘅情況下，會導致係啲乜嘢呢？咦，domestic produce 有冇變啊？冇啊，佢由頭點樣都係慢慢去到呢一個位咪停咯，然後就入口入到呢一個位啫嘛。係咪？當你 demand 升嘅情況，之前呢就睇南北啦。之前呢可能慢本地，又慢去到呢一個位呢就停啦，係咪？而家就買得更加多啫嘛，即係由南北轉紅北啫嘛。所以咪 greater 定60呢就唔係啦，即係佢維持不變啊嘛。所以就係你本地嘅嗰個生產量啊，係咪會大於60呢？就並不是啊，就係都係去到60嘅啫。即係進口嘢係買得多咗啫嘛。咁留意翻入位啦。如果佢話 demand 係 decrease 啦，咁你嘅 tax revenue 咧就會係少過係120蚊咁樣。咁我睇下啦，我哋嘅稅項係幾多咧？就喺呢度啦。咁啊120減60啦。咁啊即係將你嘅 import volume 再乘個稅項啊嘛。import volume 你嘅嗰個進口量咧就係60去120，或者呢度60啦。咁我再乘翻2蚊啊嘛。咁我再乘翻6減4嗰2蚊啦。咁我即係60再乘2蚊就係嘅120啦。咁啊大家可以自己知。所以如果你 demand 一跌嘅話咧，咁啊即係你稅項係冇變啦。但係你 import volume 會跌噶嘛？你 import volume 跌咗個數，成一個不變嘅數 overall 正一跌緊啦。佢話 will be smaller 就啱啦，咁啊係下跌咗啦。所以你嘅嗰個係需求下跌呢，關稅你而家得個82蚊，你需求下跌咗，進口量少咗，咁你係少過82蚊啦，咁就係啦。3佢就係個 world price 係增加，咁 import volume 就係會少過60蚊，咁其實就都正確啦。當你 world price 係增加咗嘅情況下啦，咁啊即係唔會入口咁多啦，係咪？咁唔會入口咁多嘅情況啦，而家入口係60件啊嘛，咁你而家個 world price 貴咗，騰高咗，然後再加稅啦，佢咪再高啲咯，係咪？呢個話，咁我嚟舉個例啦，去到5蚊啦個 world price，咁呢個咪變咗5加，咪變咗7蚊咯，再騰高咗，所以就再少咗嘅，即係你進口就再少咗啦。呢位就再跌，呢個位就再跌，所以你嘅進口就會少於60個單位咯。因為而家都係得60啫嘛，咁你再加 world price 再過去，你咪入口即係再少咗啫，咁就係啦，不算太難啦。咁之後就係第45條啊，咁嚟到最尾嘅一個啦，就係講緊香港嘅聯繫匯率嘅呢一個問題咁樣啦。咁我就一同時操晒先，好啦。咁我就喺聯繫匯率嘅情況啦，當美金對人民幣升值嘅情況會點啦？咁美元對人民幣升值呢，即係港紙呢。對人民幣都係升值㗎啦，咁啊港紙升，然後人民幣呢就貶值咁樣啦，OK 貶值。咁呢就快啦，香港出口呢，咁啊往內地嘅競爭力呢就會相對上下跌咗啦，咁樣。咁香港所以我哋升咗值㗎嘛，我哋啲係貴咗㗎嘛，咁啊即係內地人呢，佢貶咗值嘅情況下，香港嘢應該相對上貴咗㗎嘛，所以來往呢嘅嗰個係即係我哋嘅出口啊，係去我哋嘅嗰個內地競爭就係會下跌咗啦，咁呢個正確嘅。二佢就係 volume of Chinese 嘅 import to Hong Kong 咧就係 will increase 啊，咁就係你見到內地咧嘅進口啊就往香港數量係會增加嘅，import to Hong Kong 啊入口過嚟香港啦，咁都見到就香港啲升值噶嘛，咁香港啲升值係咪買內地平咗係咪？佢 import to 香港即係香港人問佢買啦，咁啊即係暗示佢平咗嘛，平咗嘅情況係咁 OK 啦。咁啊即係暗示呢個數量係傾向會上升啦，所以 best 係1、2啦，3就唔係嘅。Total value 啦，of 香港 export 啦，in terms of 人民幣 must increase 就唔係啦，咁就係我哋香港出口再喺人民幣嘅貨幣好明顯整個 move along 嘅 case 嚟。咁點解咧就好簡單啫，香港啲嘢咧係貴咗，香港升值啊嘛。咁當你香港升值嘅情況下啦，咁香港出口會點咧？用人民幣嚟標價嘅，咁啊即係貴咗咯，係咪？香港即係人民幣本身俾100蚊嘅人民幣，而家可能俾係我哋120蚊嘅人民幣啦，俾多咗嘅，所以人民幣咧就會相對上。係真係要俾嘅嗰人民幣多咗嘛，同一個商品人民幣係高咗，咁你人民幣高 P 升啦，QD 咪跌咯，係咪？所以你嘅嗰個係 total value 咧係應該 uncertain 嘅，係
係應該 uncertain 嘅。咁啊，大家可以自己知啦。所以3就唔啱。咁 best answer 就應該 A 嘅，咁係1同2 only 啊，咁就係啦。咁啊就好快挑咗係當中係10幾條嘅一啲可能係問題啦。咁啊之後我挑出嚟係覺得難少少或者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呢，就同大家好快咁做一個解題啦。咁就希望大家係呢份卷入面都係幫助大家釐清嗰小部分嘅 concept 啦。咁如果你再唔明嘅話，都可以係即係問翻協會嘅嗰一邊啦。咁因為我未知道大家你係睇 MC 先定係睇 DRQ 先啦。咁就係 MC 我挑係小部分嚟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咪係挑咗啲係我出嘅部分嗰啲啦。咁就係咁 long q 嘅嗰邊呢，就係 section A 同埋 section B 同埋 section C 嘅 elective 咧，就都唔太關我事嘅。就係我係怕，即係我負責係出埋係 section B 咧，叫條 DRQ 嘅啫。咁咪應該係協會唔知佢係會擺同一條片度啊，定係佢哋會係將條片分開咁樣。如果分開嘅話，就記住睇埋 DRQ，即係資料回應題嘅嗰一個片咁樣啦。咁啊就好快有個 MC 同埋喺嗰度個 DRQ，咁啊資料回應題嘅解卷嚟嘅，咁就係啦。咁有咩唔明嘅話都可以係再 WhatsApp 翻可能佢哋嘅啲協會嘅老師嗰啲咁樣啦。咁就係啦。咁就希望係大家就一齊考試順利啦。咁就呢份卷都可以幫到大家手啦。係啦。咁啊祝大家 good luck 喺 DSE 入面。咁啊繼續努力啦。咁就係有緣見啦，拜。